啊哈，快乐星期天，现在是星期天的凌晨12點24分就我決定即係每日都拍少少預告片咧，咁就因為咧我之前拍咗好多片啊，咁啊之前咧我係亂咁放嘅，咁因為其實生活記錄咧係即係都要取捨嘅，有啲嘢值得記錄啦，咁有啲嘢就更加值得記錄啦，咁我梗係要即係慢慢學習啦。咁我試過最高峰有一次入好似9段片定10幾段片，我唔記得，好似13段片啊，係咁放係咁放啊，咁啊今朝同啲朋友傾開，咁就話其實我呢幾年咧，我係total 放咗6000幾條片，我覺得好有趣。咁因為最近見到個頻道咧有啲成長喎，咁啊決心要做得好啲啦，因為即係有增長，咁就即係唔想辜負咗你哋嘅即係。就唔好話期望啦，即係睇下你啫咁啊，唔好諗到自己咁犀利。咁都係嗰句啦，即係感謝還是感謝。咁就今日禮拜日啦嚇嘅晚上9點鐘就有一個條直播影片嘅，就係之前我拍落噶啦，就係同太太咧即係閒談咯，傾偈，因為我哋個互動咧幾開心嘅，咁就嗰日係咁啱喺街度撞到啲火辣嘅美女，咁啊有時候我太太會睇到好。即係我太太反應好大嘅，見到啲靚女咧，尤其是身材好火辣嘅咧，咁我反應都唔細啊。不過而家見慣咗，越嚟越習慣啦，即係咁啊！我哋都係用一個欣賞嘅角度啫嚇，咁啊即係講呢方面嘅話題啦，咁就準時收看啦9點鐘，咁亦都覺得祝你開心快樂，快樂星期天哦，拜拜。